Hello，歡迎收睇95年香港女生週末變美日記。Hello，而家 get ready 好晒，準備出門口啦。第一站咧就會去銅鑼灣嗰邊都連，跟住就諗住喺附近行下啦，食個 lunch，之後就去寵物店幫查查睇下啲乾糧，係啦。跟住咧有時間嘅話，可能去個展覽。今日天氣麻麻地啊，可能陣間就會落雨，希望唔好落太大雨啦。出門口啦。第一站咧就去咗銅鑼灣嗰邊預約咗個 treatment，呢間位置好方便啊，就係喺 Bay House 行上少少。去到呢，姑娘首先會俾我填一個諮詢表，輕輕卸個妝之後呢，就去見醫生啦。今次主要都係想搞下個雙下巴，醫生呢就建議我可以做呢個 Emo Lift。姑娘都好細心幫我做咗個皮膚分析，覺得佢哋呢間嘅環境都幾大幾舒服，做嘅時候呢，會有少少微電流嘅感覺，都唔算話好痛。做完真係好明顯有提拉嘅感覺，見到 jawline 同雙下巴係收晒入去嘅，你睇下係咪好大分別呢？變靚完之後呢，就準備去附近食個 lunch。有冇姊妹同我一樣食米線係一定唔可以有芫茜？下個禮拜就去首爾玩啦，即刻嚟買張 data 卡先。買完就諗住去附近行下，去希慎睇下有冇啲新衫可以買去旅行着，影靚相。跟住呢，就諗住去誠品行下，好耐都冇上誠品度睇下有咩新嘢啦。下個月呢，諗住報讀一個香水課程啊，所以呢，最近對香水啊、擴香呢啲香薰產品呢，非常之有興趣。行到差唔多就準備返去啦。今日嘅變美日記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